備整呢個芝麻越南法包，用嘅材料好簡單，要400g 高筋麵粉，另外呢就8g鹽、8g糖、7g 酵母。咁首先將啲乾嘅嘢攪勻佢先啦。咁另外仲需要210g 水啦、30g 牛油同埋1隻雞蛋。首先用個 kitchen machine 攪一攪佢啦，加水、加雞蛋、加埋牛油。咁我呢個係冇鹽牛油嚟嘅 unsalted butter。咁用低速大約搞15分鐘左右啦。咁打15分鐘啦，見到呢個刀面咧已經好 smooth 噶啦。咁跟手攞個兜出嚟啦。咁工作台上面噴少少油。咁亦都喺個盤度咧噴定啲油，跟手捽勻佢。搓翻個波波形先。個麵團而家都好 smooth 下噶啦。擺佢落去個盤度，咁跟住冚住佢發酵，預計都要發到佢脹卜卜，要2倍啦，1個半鐘頭啦。咁啊，準備啲 baguette 嘅 tray， 咁喺上面噴啲油。咁喺室溫呢，我呢度25度到啦，都已經發酵咗1個半鐘頭啦。咁睇到咧脹卜卜，撒啲粉喺個面啦，撒啲粉喺個台面啦。我嘅份量應該係預計係做8個法包嘅，咁所以將呢個兜就分開8份。跟住又將佢成形啦。咁啊，每一件咧，將佢撳平佢、撳扁佢啦。咁啊，跟住揾支棍再猜佢，猜到佢扁晒。咁啊，base 個底嗰度盡量就掹闊佢啦。咁跟住喺個頂上面咧，就慢慢捲落去。咁樣就用力撳就撳個邊嗰個位。咁中間就由佢脹。咁一路係撳佢、推佢。咁如果黐手嘅咪撒少少粉上手指，繼續去捲佢咯。咁最後到尾就收口啦。咁啊兩邊亦都可以猜猜佢，咁啊令到咧就中間脹卜卜，兩邊尖，咁啊搞掂啦。好，呢件係最後一件啦，一樣係咁做啦。猜平佢個 base 掹闊佢，跟住由個頂尖嗰度開始捲落去，用力撳兩邊去收口。咁跟住準備上芝麻，噴一噴少少水，將濕水嗰邊呢就喺啲芝麻上面碌一碌佢，跟住就擺翻上個 baguette tray 嗰度啦，做多條啦。咁啊，若然呢啲水擠到擠到另外一邊個 base 個底嗰度濕咗，咁驚佢黐盤咧，咪灑翻少少粉上去，咁佢就防止佢黐落個盤度咯。
搞掂晒之後喺啲兜嘅面噴啲油，咁跟住揾布冚住佢，就 second proof， 預計都可能要 second proof 分1個鐘噶啦。睇睇1個鐘後，脹卜卜，咁我可以入焗爐啦。我 preheat 咗焗爐去200度，而家就解開佢。咁過完之後呢，就要噴水嘅。咁特別呢啲水係要噴喺嗰個解開嗰個口度。入焗爐。咁啊，預備咗個盤，咁喺個盤度呢，就加啲熱水。10分鐘後，咁啊將個盤水啊攞翻出嚟。咁啊跟手呢，就將嗰啲麵團啊轉一轉身啦，等佢焗得均勻啲，亦都喺呢個時候再灑灑水。咁繼續再焗多20分鐘，搞掂，靚仔。咁趁佢而家熱辣辣呢，就搽少少溶咗嘅牛油上面，咁啲牛油會吸收晒，咁個麵包就會更加香。咁跟住之後攤凍佢先啦。麵包攤到晒，我呢次整呢個芝麻粵式法包呢，主要係因為港式嘅芝麻豬仔包好多人整啊，而且港式嘅包真係要整呢，係要落豬油嘅，我就唔係好想。咁我上次早排整過一個粵式法包，我覺得相當之成功。咁於是我就試下，我就將呢個港式嘅芝麻豬仔包同呢一個粵式嘅法包呢，就做個結合。咁啊睇嚟個效果都好似幾靚仔。咁啊攞個包睇睇啦，撳落啲聲聽下，哇 block 脆，唔想撕開佢，想切開佢睇下，哇啲聲好正喎，都靚仔喎裏邊，我試下先，相當好味，絕對成功。有越南 baguette 嗰種感覺，有少少香港芝麻豬仔包嘅芝麻香味，咁呢個混合體都幾得意啊！咁整麵包係咁嘅，有時可以自己創下自創噶嘛。即係如果下下都係整港式嘅，或者即係跟住一種方式整，唔係咁好玩咯。咁我中意咁樣玩下都幾得意啊！正，好味。唔得，忍唔住，都係要撕開一個嚟睇睇，用撕嘅感覺同切嘅感覺係唔同嘅。我睇到裏邊真係好軟好正。